大家好，又嚟到新一集嘅一周两见啦！我系信报主持 Fiona， 咁样喺我身边咧就系信报高级分析员阿强嘅。你好啊 ，Fiona。哇，强，今集咧我哋简直系重量级啦！呢一集，因为咧今集咧我哋咧系要 forecast 2021年嘅一啲投资展望嘅一啲板块啊，或者系一啲策略嘅。咁就呢个重头戏就当然咧就摆喺节目嘅后少少嘅位置啦，因为我哋系唔可以忽略。即係下個禮拜都有啲大事噶嘛，因為咧雖然就話十，即係我哋咧坊間成日話咧十二月咧，即係可能好多即係收落啊或者放假咁樣，但其實我覺得十二月其實都幾忙啊。譬如咧好似股市咁，雖然個指數有啲悶啫，其實啲個股都炒得有啲都幾精彩嘅喎。係啊，今年年尾特別唔係特別靜啦，可能有啲人追緊數嘅各樣啦，咁所以係。市場都旺啊，咁另外有啲重磅級嘅指數調整啊，揀喺最後嗰個交易嘅禮拜做，咁都幾有意思嘅。咁就係美股方面嘅，咁啊 Tesla 入標指啦，就10月21日之前就講緊分一次定兩次啊，咁今次又一次過納入啦，咁都會幾大，即係嗰日嘅成交都會幾勁啦，而且個價會挫少少。咁另外即係股就估緊。起碼有730億美金嘅資金流入啦，呢啲應該係講緊係被動資金啦，大家都好熟嘅啦，啲換馬嘅嘢。咁但係小心呢個見光嘅現象啦。你見到有時有啲股飛入咗指數之後，其實係要回一回先，可能我幾隻藍籌新貴都係咁嘅。咁呢個就係要留意翻啦。咁另外你睇翻 Tesla 嘅銷售方面，都好似開始有啲少少憂慮嘅跡象啦。你見到佢嘅加州廠其實提早。即係個聖誕假係延長啦，聖誕新年足足係由12月24日平安夜放到1月11日，好開心啊！係啊，足足係18日，係講緊 Model S 同埋 Model X 嘅生產線要停18日，都幾大件事咁啊！反映可能即係雖然喺中國買都好啦，可能歐美市場未必係個個都 afford 得到，始終佢唔係一部好平車啦。嗯 ，Model X 就係呢一個背景圖片呢一部啦 ，Model S 就係兩部都高端嘅喺香港。售價都是過百萬的車款，所以都要留意翻佢呢一個第四季同埋出年首季的銷售，因為始終你話一月頭停都可能對於出年第一季銷售未必係咁理想啦，可能係。咁但係望翻 Tesla 今年的成績啦，咁 Tesla 今年的成績當然是十分之即係超過100分有突添啦，因為就嗱佢今年就經歷過拆細嘅，都經歷過配股啦，咁但係你。拆細後之後，你睇翻年初嘅價錢，可能都要大概90蚊美金。依家就講緊去到600幾蚊美金。咁但係如果嗱，依家咧佢就終於入咗指數成分股啦。咁但係入完指數成分股之後，你會覺得即係佢嚟緊會即係繼續帶領呢個標指，即係可能一飛沖天啦？定係其實可能入咗指數成分股之後，佢可能會即係洗得即係個股價洗得冇咁快咧？作為投資者最想佢有啲季度級別嘅調整啦，可能調整翻一至兩季先再開始。咁始終佢永遠係一個長線嘅主題嚟啦，都係 market leader 嚟㗎啦。咁佢其他啲車廠都係望塵莫及㗎啦。今年一個幾何級數嘅上升之後，咁所以佢係會可以帶住到指數行嘅，佢肯喐㗎。你始終即係 Tesla 肯喐咧，都唔係人咁品嘅。係啦，但係你即最好咧，起碼有啲季度級數嘅調整會好啲咯。即係唔好話要回好多啦。你首先呈一個反覆橫行格先，整固下先，再爆上去咧。咁對於投資者嚟講，做部署就輕鬆好多咯。嗯，始終依家係程式本嘅世界咧，有時候佢一破位咧，大家即刻湧曬入去。你見到就算港股都有呢啲現象啦，一破位啊，一喐啊，即係單日係啊，單日兩三成咁，其實都唔係好出奇咯。咁所以佢有啲季度級別嘅調整，特別係對於散户嚟講係比較好嘅機會咯。係，同埋個走勢都會健康些少啦。冇錯。咁但係嗱，講到即係今年嘅一啲可能重要大事咧，都唔可以忽略呢個中美嘅關係啦。咁中美關係即係其中一個影響最大嘅就係華為啦。咁其實你看到整個華為啦，即係或者整個 5G 的板塊今年其實都做得比較曳些少嘅。咁就嗱嚟緊咧，華為就出新手機啦。咁之前都有啲手機設備股即係出過一啲即係可能消息，就係講話佢一啲即係零部件缺貨嘅問題啦。咁嚟緊佢出新手機啦，會唔會有啲另外嘅一啲情況發展咁樣咧？其實華為嘅問題本身就係整個手機零件供應鏈點解嗰個？韻律會亂了的主要原因，因為它在禁令之下，它要有一些
恐慌性的買入的，是買一些零件，因為它要禁令前它要盡草，起碼做一兩年的存貨的講緊，所以它才可以維持到 keep 住到 今時今日還出到新機，是靠這個部署去做咯，所以是打亂了整個手機供應鏈的秩序，似乎希望就不要即拖太久，如果不是對那些鏡頭股就麻麻地了，希望這個秩序快點恢復回，但是華為來說它下個星期會新機 Nova X 系列，其實都是搭載了它旗下的海思半導體的麒麟芯片，都熟了，大概9000，這個9000芯片就是 5G 來說它本身最高階的，但是呢大家都知道中國是沒有生產芯片的技術的，有設計的技術但是沒有生產的技術，所以它的芯片其實都是找人代工的，最主要都是台積電做的，現在禁令之下台積電就不接得它的單，所以呢如果即就算榮耀手機拆了出來之後，其實即再供貨再幫它代工其實都比較難，就可能要申請靠外國的芯片供應商申請一些出口的許可，即我可以供貨給華為，就用回別人的牌子的東西，所以華為自家芯片就危一點，即可能這些即買一步就少一步了，未來都會用回一些外國廠的芯片為主，即直到有一天奇蹟出現，中國可以得到光刻機這件事。咁不過就講到，即係我暫時睇翻啲數字咧，暫時喺中國嘅手機銷售排名，暫時華為都好似係仲領先緊嘅。咁就睇下會唔會真係有一啲咁嘅影響，或者嚟緊即係將國家會唔會真係可以推出到新嘅芯片啦？咁但係嗱，依個咧都係2021年，相信係中國嘅目標嚟嘅。咁但係咧，我哋作為散户都要開始留意一下2021年嘅投資目標噶啦。咁我就見咧阿強咧你。給了一個主題的就叫破壞性創新的主題的，因為始終我們即你投資股份你有投資也有投機啦，但是你在年初想部署下一年的一些什麼股份可以坐久一點或者是作一個投資性的動作呢，就剛才都所說啦，阿強就給了一個主題大家的，就是破壞性創新啦，但其實我第一次看到這個理論其實不是近年才有的，就已經是很多年了，1995年，是的，但我第一次看到的時候又立刻想起近來的一些就是內地的一些反壟斷的消息的，就是大致就是說就是覺得你們 這些公司呢就壟斷了整個 market， 搞到一些可能中小微企就可能沒什麼發展，但是其實基於這個破壞性創新的理論，即如果你一些即雖然是小的公司，但是如果你有一些就是有些突破性的技術，總之其實是可以挑戰一些根深蒂固的一些壟斷者的。其實這幾間巨頭本身就是一個破壞性創新的代表的，就是只不過它現在變成巨頭，就是等一些新的業務或者一些新的業者出來挑戰它，比如你說外國的 Facebook、Twitter 大家都很不滿意啦，可能政治又好意識形態又好，最近都有新的 Miri 等等都會出來，這些始終都是即無論是科技點，我總會有一些層面是觸及不到，而是有一個需要在這裡。有沒有試過玩 Miri 啊？有的，我也有，其實 Miri 都挺好玩的，這些就是一些破壞性創新的，它是未到的，有潛力啦，就未到很破壞性創新到，我們可以看回這個主題，近年都多了很多人講，但要留意破壞性創新，就不是說逢新有創新都是破壞性創新嚟，咁譬如話 Uber，你覺得係咪破壞性創新咧？你一定有做功課嘅，我相信。係啦，嗱，個即係依個教授啦，曾經都寫咗一篇文去解釋咩係破壞性創新嘅。咁雖然 Uber 咧看似都有一啲好新嘅概念性嘅嘢啦，即係譬如以往我哋要去接的士，可能要喺街度揮下手咁樣咧先有部車。咁但係我哋而家咧透過一個平台咧就可以 call 車啦。但係咧雖然就話都係一啲算係一啲好似一啲新科技嘅嘢啦，但係佢只不過係一個原有嘅一個 market 裏邊有一啲創新性嘅嘢，佢又未至於破壞性，因為始終佢未至於令到譬如我依家 call 完架車個價錢係可以回落到可能即係。以往可能我要搭100元的士由觀塘去銅鑼灣應該不行的100元，但如果我現在用到20元就可以由 Uber 由觀塘去到銅鑼灣，這些就叫破壞性創新了。沒錯，那他初期其實是想營造這個形象，你看到他給很多補貼出來其實是很便宜的，即是他會進入新的市場，
但係你要做營運做賺錢嘅時候，始終都係同市價，即係普通的士其實差唔多，甚至乎有時依家係貴少少添，因為供求問題嘅情況下，咁所以 Uber 係一個科技賦能嘅例子，但係唔係一個破壞性創新嘅例子。同樣地，啱啱講嘅 Tesla 都唔屬於破壞性創新嘅。即是創新，但係未至於夠破壞啦。冇錯啦，咁係佢係冇顛覆到嗰、那個市場嘅秩序啦。一般嘅破壞性創新都係有啲低階市場，或者係從來冇人觸及個市場去揾佢嘅立足點嘅。咁我哋今日又準備咗幾隻啦，都係美股。你知道我比較少喺節目上面講。係啊，冇錯啊，即係所以我哋今集咧簡直就係一個。即係重磅一集嚟啊！係啦，我哋可以開始留意一下，即係我哋玩咗港股，即係好似一周兩件啦咁樣啦。即係依一年咧都講港股可能比較多啲嘅。咁我哋即係但係講到破壞性創新，即係嘅一啲即係可能公司啊或者業務發展，可能美國嗰邊比較多啦。因為始終係好似講頭先 Uber 咁樣啦，即係雖然佢未至於破壞性創新，但係其實佢香港嘅發展都唔係太順利嘅。即係譬如政府都有啲可能係想即係取締啦，因為想保護翻的士業嘅發展。咁證明其實喺香港咧，即係喺科技創新呢方面都要再加把勁去，即係諗下點樣發展啦。咁但係所以我哋就可以先留意一下美股市場方面有啲咩尋寶嘅股份嘅。冇錯，咁啊第一隻先啦，咁就係呢一隻嘅基因編輯公司。咁其實佢嘅名咧，我係唔識讀。因為咧呢個 CRISPR 咧，佢係一粒基因嘅名嚟嘅。咁呢一個編輯呢一個基因嘅技術咧，就係啱啱今年2020年諾貝爾醫學獎嘅得主佢哋研究嘅一個技術嚟。咁呢間公司就係研究將呢一個基因編輯嘅技術咧做一啲商業化。咁佢而家嗰個 pipeline 咧比較接近去到上市 market 咧，有四種藥佢都喺曬。所謂 clinical 即係臨床實驗的一啲步驟，咁最近嗰只咧其實叫 CTX001 嘅，咁佢係做好簡單，佢係嘗試去治療地中海貧血嘅。大家都知道地中海貧血係不治之症嚟咁喺現時，即係雖然唔會致命，但係都相當攪教嘅。咁其實有幾間公司都揾緊方法去醫地中海貧血，咁呢一個基因編輯嘅方法咧就係其中一種嚟嘅。咁如果你唔作呢間公司咧，其實佢好紅啊！呢幾個月自從攞咗即係嗰個技術攞咗諾貝爾醫學獎之後，相當紅呢間公司都創過新高噶啦。咁佢嘅最近嘅嗰一隻藥，即係醫地中海貧血嘅呢一隻咧，其實就同另一間美股係合作，嗰只叫做Vertex 啊，復泰藥業係啦。咁佢哋就會合作做一啲研究同商業化，咁好可能我諗。未來18個月內都有機會可以推出到市場，咁你要留意翻呢一啲技術嘅藥費好貴嘅，有一啲講緊依家試緊嘅醫地中海貧血嘅技術係過$100,000嘅，係啦，咁即係當然啦，你出咗市場之後有一個規模效益之下咧，會平翻少少嘅，咁呢啲都會係比較有潛力嘅市場啦，而且係以前冇人理過佢，咁即係地中海貧血好慘噶。以前沒有人處理到你，咁到依家有咧，其實個破壞性相當強。咁但係佢唔算好低端，但係一個嶄新嘅市場啦。咁頭先你都有提到啦，依間公司好紅啦，咁佢嘅股價其實都由年初可能$50留下嘅水平，依家升到大概$150，即係可能都升咗2-3倍到啦。其實你幅度嘅話咧，如果你睇翻由三月所有疫情低位咧，美股啊特別到依家，其實好多都係倍數上升，就算 even。Tesla 以外嘅股票咧升幾倍都大有股在嘅，咁所以佢升咗幾多唔係重點啦，睇下佢個市場可唔可以繼續發展係一個重點咯。咁但係你話佢創緊新高嘅時候，起碼不嬲啊，我自己買咧，起碼嗰位唔回翻20%都唔好諗住啦，係啊。好啊，同埋佢又即係應該美國嗰邊未止，好似我哋內地嗰邊有啲醫保目錄或者大量採購嘅因素。未有住咁，但係即係都係嗰句咧，佢之後會平啲，咁始終唔會即係你要多客人先至會有你嘅市場喺度，因為唔係個個都有地中海貧血噶嘛。好啊，咁就依個都可以繼續放喺我哋嘅 watch list 名單裏邊。係啦，高位回兩成去睇一睇啦。好啊，咁就另外就除咗醫學嘅板塊裏邊，我哋當然都要留意一下一啲雲端相關嘅嘢啦。呢個 First Storage 都係一個好古仔嘅，其實佢就如果有做過網站嘅就知啦，其實都幾鬼麻煩下嘅，你又要有雲端嘅 server 啦，有後台、有前端等等嘅去處理。咁呢個 Power Storage 咧，其實佢係一個入門級啲嘅成套嘅服務俾曬你，咁所以就唔使話咁簡單，即係咁複雜自己去做樣嘢去 set， 或者請人去做樣嘢去 set。即係比如話，我要開個網站喺呢度，
我一個人或者兩個人，我哋成套嘢可以搞曬嘅。嗯，咁可以擺上雲端，咁而且佢係會配合埋一啲 AI 嘅搜尋服務俾你，幫到你去整理一啲你有用嘅數據。可能你成日睇你網站嘅人係咩年齡啊、咩性別啊、咩歲數，甚至乎咩職業等等，都俾翻曬你。咁當然呢啲嘢喺 Google 啊、Amazon 都有，咁但係佢嗰個應用就會複雜啲。而呢一個 Apple Storage 將佢就係會簡單少少，即係最貼地嘅一啲雲端服務嘅。咁佢都入緊內地市場㗎啦，其實都幾大幾闊嘅空間。嗯，咁即係代表頭先有提到有 AI 技術呢樣嘢，就當然即刻令我雙眼發光先啦。因為你有 AI 嘅技術，你就之後個公司業務再發展其他樣嘢，其實就已經係輕鬆好多。係啦，好唔同啦，同埋就當然佢嘅 market 就如果去到內地嘅話，就當然哇，內地而家講緊唔知十幾億人口，咁就當然啦。如果要用到呢啲專門技術嘅公司，可能就冇即係可能會細少翻啲嘅。咁但係都係一個中國都一個好大嘅 market 嚟噶嘛。咁所以就都可以繼續可以落入我哋嘅 watch list 名單啦。係，咁佢都係逼近緊上市高位㗎啦。呢啲始終個立志創嘅新高，呢啲科技股都即係都唔差得去邊嘅。嗯，好啊。咁就除咗有個 3D 打印係咩嚟嘅咧？呢間叫Proto Labs 啦，咁佢其實係一啲即係立體 3D 打印嘅概念股嚟。咁佢所謂咩叫 Proto Labs 咧？佢嘅名其實好多時商業生產咧要做一個原型或者做一個版先嘅，即係叫做 prototype 啦。無論車啊，任何產品都有。咁所以其實一個極重要的生產成本咧，就係做呢個原型嘅時候咧係好貴嘅。係咪即係好似即係我哋睇 Marvel 嗰陣咧 ，Iron Man 即係用嗰啲？即可能電腦已經有個模型，或者佢個腦裏面有大概想整佢嗰套 suit 嘅模型，然之後咧就極快，可能唔知幾秒就可以搞到咁樣。可以咁講，但係原型嚟講咧，係 Iron Man 嘅話，應該係第一套最笨重嗰一套咯。咁、但係佢嗰一套就係最難同埋最複雜去整咁，佢之後熟咗嘅時候咧，咁就有啲生產嘅，真係有憧憬㗎咯喎。冇錯啦，咁樣出到嚟嘅，咁但係呢一間公司就專幫人做原型嘅。係啦，咁就會節省到好多，即係幫佢哋客仔咧節省咗好多嘅所謂做模費、做版費，啲你做乜？可能你著緊套衫都係做到版先噶嘛。咁當然衫係平啲，咁但係一啲工業嘅用具，甚至乎啲可能汽車零件或者係各樣嘅零件嘅話咧，其實做呢啲版係好貴嘅。咁佢用3D 嘅技術去做嘅話咧 ，3D 打印技術咧係可以好快，佢聲稱啊落單之後24小時就交到俾你啦。嗯，這個第一，第二就是便宜，因為它是一個外判的服務商來的，那它可以又快又便宜地幫你做到一個原型出來，能夠在用 3D 打印的技術，那這隻都多基金揸的，雖然它比較小隻，但會不會都有些風險，即可能是它跟經濟的發展，即未來如果譬如它始終如果要用到一些商用的東西，一定要是即可能來年，特別我們都關注2021年即疫情後疫情時代的經濟發展，即會不會是跟經濟敏感度比較關係多一點呢？會的，即市場比它的一些盈利預測本身是低一點，但它 財年今年的財年頭三季都是超出市場預期，可能反映到有些可能整間廠開不到，但我給住你幫我做了個帽先啦，等等，即係啲早期前置的工作都會一路做緊嘅。即疫情下其實它的影響都甚微啦，咁就算特別大啦。咁就更加莫講於疫情之後的事情啦。好啊，咁就除了呢個 3D 打印，即係我好似我見到一些跟我哋香港有啲相關的嘢喎。係啦，咁依間我就介紹咗 Exact Sciences 先啦，咁佢係一個叫精密科學啦，其實佢係做一啲血液嘅本身咧，其實佢係做大腸篩查嘅，即係或者叫直腸篩查，咁就係做一啲檢驗。其實香港有類似嘅計劃咧，就係幫大規模咁樣去驗你有冇腸癌嘅。係。係啦，咁呢個係佢嘅叫康家本領啦。佢2016年嘅時候股價應該係$4左右，到我尋晚睇好似係$140，係啦。咁佢即係本身就呢個直腸檢查，佢幫佢上咗個神座啦。你當佢咁，但係佢今年有一個重大計劃，就係佢要進入一個叫血液檢查嘅領域啦。咁血液檢查佢係想做咩？就係想做到驗血就睇到你有冇癌症。因為依家除了你血癌之外，其實你其他的癌症你要
去找到它，甚至是早期的時候你找到其實比較難的，即可能你無啦啦你不會去照相鏡的嘛，或者無啦啦不會照肺的嘛，所以你就會變到去很中後期才發現到有癌症，就是一些很嚴重的病徵出來你才會發現。但這些篩查其實可能即係簡單，你做 body check 嘅時候，你咪篤手指驗血糖嘅，係啦，可能你篤埋手指，佢已經可以初步話到俾你聽，你有冇癌症初步嘅跡象。因為如果先進嘅話，佢其實唔係話俾你聽你有冇癌症，係話俾你聽，可能你已經開始生產緊一啲壞嘅細胞啦。即係甚至乎嗰粒腫瘤未成形之後咧，我已經可以做到一啲早期嘅處理，成粒瘤可能會唔出現添。係啦，咁呢即係呢啲聽到都係興奮嘅，令人興奮嘅科技嚟。咁所以佢係衝咗一輪㗎啦，今年已經。咁所以又係嗰一招啦，你高位唔回兩成都唔好買住咯，係啦。咁你類似嘅咧，我哋其實九月講過啦 ，IVD 嘅同行節目呢度。九月十八號嘅一周兩件嘅，即係如果有留意開我哋一周兩件嘅觀眾咧，就應該會聽到嗰時阿強點樣分析 IVD 嘅，即係呢啲體外檢查嘅一個市場嘅發展啦。咁雖然頭先阿強就講到即係可以留意下呢只美股嘅 Exact Sciences 啦，咁但係其實咧內地都有啲股份或者將會咧。即係香港嚟集資嘅掛牌嘅股份，係啦，嗰陣已經提到係諾輝健康啦。咁佢本身我係預佢今年年尾上嘅，拖下最新嘅消息就話出年第一季嘅。係，但係幾時都好啦，要密切關注嘅。呢只就係做一個用大家嘅便便啦，就去揾下你有冇腸癌嘅。咁其實係完全唔使入醫院嘅，你屋企做就得㗎啦，成個過程。係啦，咁佢有嚿嘢俾你啦，就裝住啲便便，然後啲試劑咧就即係滴落去，咁啊好。咁如果有便秘咁點算？咁啊難搞啲啦，有便秘可能等多幾日先有結果啦咁樣。係啊，咁佢喺屋企就做咗，同埋佢做咗一個初步研究咧，係大規模俾人喺屋企去做一個篩查啦，就唔使去醫院添，直頭係。係啦，咁呢個研究結果今年都發布咗啦，咁所以相當期待呢一隻嘅。諾輝健康 IPO 咯，係，即係同 Exact Science 有啲異曲同工嘅，咁但係一隻就炒到上天啦，一隻未上市，咁大家可以諗下啦。同埋我哋疫情期間都成日講話，即係呢個全民檢查啦，即係其實大家都可以，即係可以預知到其實嗰個體外檢測嘅市場嗰、那個同埋嗰個利潤可以有幾大嘅。冇錯。咁但係嗱，諾輝健康其實咧傳話會嚟香港掛牌上市，其實都。存了成年了咁就我哋又可唔可以留意一下，即係個聯想控股其實都有份投資諾輝健康嘅喎。我哋又可唔可以留意埋佢呢個有份投資嘅一間公司咧？聯想控股投好多嘢嘅，好難係因為一隻弱股仔咁樣就買聯想控股嘅。可能如果你因為聯想集團買聯想控股，可能仲好啲添。咁所以其實我哋最好都係留意翻只諾輝健康更好啦。咁就哇，其實今集嘅時間咧就比以往都長咗啲嘅。咁但係就因為我哋有好多嘅即係資料要分析啦，因為始終我哋唔可以話即係講幾隻股份就即刻叫你買噶嘛，即係你都要留意一下嗰只股份背後其實個做緊啲咩，同埋潛力有幾大嘅，同埋都係嗰句啦，我哋咧都唔係叫你即係介紹完就即刻叫你去買嘅，都係嗱，以阿強嘅講法就係呢啲創新高嘅股份咧，就由高位回兩成咧先好考慮下啦。冇錯。好啦，咁就多謝阿強嘅分享嘅，就為大家送嚟咗一份聖誕禮物啦。咁我哋都即係下個禮拜冇喎節目。係啦，下個禮拜咧就因為就係、是、嚟到聖誕節啦，咁就一週兩件咧都要過聖誕嘅，咁所以下個禮拜就休息一週。但係咧再下多個禮拜咧，咁就會輪到阿 Ricky 咧就同大家講下佢心目中嘅2021投資板塊㗎啦。冇錯。咁就都預祝大家聖誕節快樂啦！咁就希望大家可以過個即係開心嘅聖誕啦。拜拜。